又或者係肉片腸粉同埋豬肝粥咯，狀元及第粥，仲有油條同埋花生添，幾好啊！武林廚神嗱，佢咧係咁樣飲茶咧，到而家晚飯啊5.99折嘅啫，好抵食㗎，有機會可以試下大家。所以咧就係我哋嘅晚餐嚟，44蚊5毫㗎，得唔得？首先咧，先頭嗰兩個講過啦，仲有腸粉，呢個牛肉拼雞蛋腸粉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而家晏晝差唔多5點啦，4點半啫。咁今日咧就同老婆去荔灣路揾啲好嘢食。面前呢度咧就係通往荔灣路嘅一條路，叫康王北路啦。咁啊呢度咧就準備有一個陶居開門，呢個人士已經試業中喎，連外牆都未整好，佢應該係做緊一個廣告牌吧，我估。陶居9月啟幕。排隊添喎，仲要咁凄涼咧，好食到。咁啊，翻得嚟廣州咧，其實通常我哋都係圍繞呢幾個地方㗎啦。放假啊，去芳村；平時咧就喺康王路啊、荔灣路啊、龍津路附近啊出沒㗎啦。喺鏡頭面前一直行過去就係陳家祠，亦都向觀眾推介過。上次喺上一集啊，咪喺嗰度行過嘅。喺裏邊又話嗱，行過對面咧就陳家祠，其實咧好簡單嘅啫，前邊就係嘅。上一集咧就同大家推薦，如果大家去對面楊濤廣場行完之後咧，食完之後咧係可以過嚟陳家祠嘅。當然你過嚟陳家祠之後再過翻去都得。咁點解會有咁樣一個講法咧？就係因為之前有曾經喺對面遇到過美國嘅觀眾，佢哋翻到嚟咧就唔知去邊度揾嘢食好。咁咧又要再講多次，咧都唔係叫又講多次嘅。好多時候咧，我都好擔心咧，同一個話題重重複複講，有好多觀眾會悶。但係其實我知道唔會，因為有好多觀眾係新入嚟，而一啲旅遊推薦咧，永遠都係唔會延長氣嘅。最近呢度嘅地鐵站就叫陳家祠地鐵站，咧就喺正前方嘅啫。咁喺呢度行嘅話，譬如好似我而家行緊呢度咧，會幾曬咯。但係再過多幾日到啦，就又有冷空氣嚟㗎啦。上一集咪同大家講過啊，呢幾日涼咗好多嘅，到依家又熱翻啦。咁咧，但係今一次熱咧，同之前唔同，係廣州一年之中好奇怪嘅事情，就係咧乾熱啊！冇10日8日㗎咋，好似呢一種咁嘅天氣，即係通常廣州嘅熱咧都係濕熱，令人好難受嘅。但係而家咧就唔係嘅，嗰啲風吹埋嚟咧係有一種乾燥嘅感覺，人咧都唔會話行幾步就大汗細汗嗰種感覺咯。鏡頭正前方就係陳家祠啦。咁如果你時間充裕嘅話咧，其實你係可以過到嚟先預約㗎嚇。D 出口出嚟，往右轉，一直行，早啲嚟。星期一閉館，記住啦。諗唔到咧，都4點半啦，都仲有人喺度排隊喎。只要大家係識講、識聽廣東話嘅話咧，冇問題㗎，好容易入得到佢。佢係會有粵語嘅介紹㗎嚇，請放心。即係如果你真係少少時間都冇咁點辦咧？企喺嗰啲花機前面睇，咁其實講出嚟好似喺度玩大家，其實都唔係嘅。你真係冇時間，咁喺度影幾張相，其實都影得到嘅。咁但係你話同入去睇嘅相比，咁梗係入去睇精彩得多啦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10蚊一張飛咯，性價比超高。咁如果翻到嚟，最起碼廣州啊遊玩咧，同對比起外國啊，或者譬如話歐洲咁咧，有一個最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嗰種安全感啊！大家睇下我經常將個書包孭喺後邊就知㗎啦。係要擔心電動自行車嘅，但係咧就相比之下，對比起譬如話歐洲咁啦嚇，米蘭咁啊嚇，因為有個好要好嘅觀眾就在米蘭，佢發咗啲相俾我，
佢話嗰度一定要小心啲扒手啊。咁但喺國內你係唔需要擔心，除非你揦住個銀紙揸住托住咁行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基本上都唔需要擔心。我都好多年未聽講過話扒手啊、偷手機啊呢啲東西啊。因為有好多天眼啊。與此同時，你當然要小心啲電動自行車咯。咁再往前行少少，前邊嗰度咧就係辦證中心啊，荔灣區嘅。咁所以咧喺呢度會見到好多外國人嘅，佢哋可能過嚟延長居住證明，因為喺度揾食，梗係想逗留耐啲噶嘛，係咪？就係前邊呢度，包括我哋做港澳通行證啊、簽注啊，全部都喺呢度完成得到噶啦，24小時辦證服務。所以咧就話淨係話得晏晝就落香港啊，咁就算未簽注咧，其實都唔係唔得㗎，就係呢度。我咧就約咗老婆喺前邊等，去到再同大家慢慢講。少少咧就約咗老婆會合地方㗎啦。咁喺呢度咧仲有一個食雞專門店，應該疫情之後開嘅，我唔記得有冇記錯啦。呢度啲嘢食咧就好抵嘅。早幾日咧，即係應該講上一集咧，我哋去嘅都係食雞專門店啊，同一個集團㗎嚇。好似呢個特價手撕雞35蚊半隻啊，紅燒乳鴿28蚊8隻。坐得舒服幾好啊！有機會翻嚟呢度試下。如果你去完陳家祠咁行完啦，你話想食下本地美食喎，咁食雞專門店手撕雞通常都唔會生嘅。如果你怕見有血嘅話，如果你又唔怕嘅，咁啊要中湯啊，早幾日咧咪呢個咯，30蚊一頂。嗰日翻到去個女仲飲咗好多添。咁如果你話食唔到咁多嘅喎，我點辦咧？隔離呢度咧就又有腸粉鋪啊！呢個腸粉都唔錯嘅嚇，連鎖式。有啲咩食啊？皮蛋瘦肉粥套餐14蚊，鮮甜粟米腸即係腸粉啊嚇，又或者係肉片腸粉同埋豬肝粥咯，狀元及第粥，仲有油條同埋花生添，幾好啊！再試下。終於匯合咗啦，咁啊行下荔灣路，好耐未行過荔灣路。路咧就係呢一條連接中山7路啦，同埋西華路嘅路嚟嘅。咁咧有個笑話係咁嘅，廣州咧因為有白雲區嘅，但係白雲路不是在白雲區嘅。咁啊然之後越秀路咧，以前依家係啊嚇，以前唔係喺越秀區，得少部分係。咁啊，仲有咩啊？海珠路不在海珠區，但係咧荔灣路係喺荔灣區嘅。咁呢度咧就係荔灣路啦。喺呢度如果一直往前行，轉左或右都可以去得到西華路嘅。各位觀眾翻到嚟龍津路遊玩嘅話，又想去西華路喎，咁行係得唔得咧？係得嘅啊，就係而家行面前呢條路啦。咁行到嚟醫院呢部分啊，會狹窄啲咯。我建議係行對面啦，因為喺前邊見唔見到有盞紅綠燈嗰度咧？其實喺嗰度咧就係陳家祠嘅後門嚟㗎。
喺嗰度出嚟咧，就已經係陳家祠㗎啦。咁同埋咧喺嗰度出嚟，如果一出嚟過對面馬路，即係前邊呢一堆見到好多國旗呢一度啊，因為差唔多到國慶節啦。影片播放嘅時候咧，已經國慶節嚟㗎啦。係會有好多嘢食嘅，譬如話你哋啱啱到埗，唔飲涼茶可以買啲蔗汁飲下啦。咁啊前邊咧仲有一個食蛋撻好好嘅地方，係咪叫蛋撻王啊？蛋撻王。有冇新鮮出嚟？應該有嘅。咧以前啦，我講以前對面咧荔灣體育中心呢度，以前咧對面有得按摩揼骨啊，好正經嗰種嘅嚇，唔係古靈精怪嗰啲啊嚇。因為市政府嘅地方，應該荔灣區體育局嘅呢個地方係冇可能會有啲唔正經嘅嘢咁，不過咧冇咗啦，而家變咗學跳舞咯。學跳舞學捉棋。捉棋咯。以前有時候我會喺嗰度撳一撳鬆一鬆啊，幾好㗎真係。幾錢個鐘啊？唔記得啦，嗰陣嘅物價同而家係冇得比。而家就變咗荔灣區體育館羽毛球場咯。呢個四季糖水仲喺度嘅，可以一試㗎嚇。楊枝甘露16蚊，我見到。鮮奶窩蛋12蚊，佢仲可以坐巴士翻去濱江，不過就要坐好耐咯。我喺呢度啦，呢度有幾間嘅，我記得係啦，家樂咁啊首選嚟嘅，後邊都仲有2間嘅。咁啊，你睇下邊間好咪邊間咯。菠蘿蛋撻要乜嘢？蛋撻。蛋撻。要有呢個紅豆嘅。紅豆撻。淨係得紅豆蛋撻啫。咁啊，仲有原味啊？原味嗰啲有啊，有原味。有香蕉糕賣10蚊一盒，童年回憶啊！而家唔食就食唔到啦。而咧老婆咧就喺西環路翻工嘅，咁我喺荔灣路翻工嘅，跟住咧佢去產檢，佢行嗰條路，次次都買一個食下㗎。哇！正啊！好好食㗎，啱出爐啊！家樂蛋撻王嘅老闆娘又好傾，又講廣州話嘅我捧住你食先啦。哇！好熱啊，好熱啊！你捧得到？哇！捧到啊！哇！冇啦，都係。你間食咗好多年啦，個女今年16歲啦。咁啊，從喺阿媽個肚嗰度咧，老婆去產檢咁啊食嘅。呢條街好多嘢食，後邊仲有腸粉鋪添。頭正前方行過去就係陳家祠啦。記住。呢間我都飲過茶啦，唔錯㗎喎。係啊，幾好㗎，有機會試下。呢個疫情嗰陣開業嘅，所以到依家冇咗啦，係啊。嗰條仲要話49蚊點樣嘅喎？係啊，嗱冇咗啦，49蚊。牛肉火鍋，做餐廳咧有新開，亦都有結業，就好正常噶。前邊咧有一間新開，唔算太耐㗎啦嚇。亦都有一間宴會酒家，我哋食過啦。呢度附近啲雞都好好食嘅嚇。咁啊，再行斜少少咧，仲有容記呢條路咧，就係又係一條等於咩比較唔係好出名嘅餐廳，但係咧好好食嘅。最舒服係去邊間啊？前面嗰間叫咩名？喺個棚裏邊食嘅。嗰間叫道軒。道軒啊。係啦。嗰間坐得舒服。就行前少少嘅啫。即係啲嘢又唔算話。係，都好多街坊去嗰度食嘅。佢又有。嗰啲有一個味特價餸啊，然之後其他嗰啲正價餸1搭1嗰啲，但係食起身又唔太差嗰種咯。29蚊乳鴿。29蚊乳鴿啊。29蚊燒鵝。乳鴿電飯煲乳鴿都好食嘅。冇錯，就係呢度啦。有支國旗前邊呢度入去咯。咁啊，荔灣路咧就唔會話好似中山8嗰邊咁熱鬧咁墟冚嘅，同埋中山路梗係熱㗎啦，熱鬧㗎啦。同埋仲有，因為咧即係大家其實如果而家開始策劃咧，都係唔係唔得㗎嚇，就係農曆新年嘅時候，面前呢條路咧就係行花街㗎啦。我同老婆去過咁多花街咧，最冇咁俗氣嘅就係面前呢一條咯，好開心嗰啲人玩得，係啊，即係啲小朋友啊，又喺度賣下燈籠啊咁嗰種咧，好過癮啊嚇！有機會翻嚟呢度睇下，呢度就係道軒啦，就係先頭所講嗰個
電飯煲乳鴿啊！酒家開咗一段時間嘅喎，係啊，有機會試下1988，同澳門嗰個唔同，唔係唔同嘅，係兩間唔同。呢個係行平價路線，嗰個行貴價路線。仲有一個好有特色嘅星巴克，上邊係潮汕牛肉店咯。呢度行入去就係動感小西關，又係食㗎啦嚇，裏邊有粵菜啦，有湛江生蠔啦，又有韓國菜啊！我記得係好多嘢食嘅，嗰啲大排檔啊，各種咯，蒸衣美食以前喺陳家祠嗰間大排檔咯。加油站對面呢個，其實我平時揸嗰部車就嚟呢度加油都多啦，幾好態度，加完仲送支水添。而家加到成7蚊一升，7蚊有多。咁佢係國企嚟嘅，穩陣啲啦。再往前行咧就係入去洲門嗰個路口啦。對呢度咧了如指掌，我甚至乎可以講咧，除咗北京路同埋屋企住嗰度附近以外咧，呢度都算最熟啦，真係。即係睇住佢好多年，唔係啊拍片嗰陣先開始認識噶嘛。有啲路係拍片先開始認識噶嘛。呢度唔係嘅，行去洲門邊條路仔穿翻得出去洲門過翻去中山八又識路，睇住呢個。加油啊！隔離咧就係交通學校，即係嗰啲人咧學叉車啊，咁咧要考試要學㗎，就係嚟呢度學㗎啦。以前公司咧就喺隔離嗰度藍色嗰棟嘢咧嗰度咧真㗎，我講真。如果講到荔灣路邊度最多嘢食咧，應該嚟講係一頭一尾嘅，咁啊中間就冇乜嘅啫。尾咧就係大概從呢度開始啊，斜地對面大家睇唔到萬國體育嗰度咧，其實嗰度咧就係新大新啊，即係廣百嗰度㗎。咁啊嗰度咧又有飲茶啦，又有火鍋啦，好多嘅。又遇到來自美國的觀眾，真係開心。係啊，佢話今個月翻嚟。啱，而家天氣好啊，10月，好似今日咁，最舒服，回暖翻34度，但係唔潮濕咯，唔潮濕啊嘛，潮濕就辛苦啊。咦，唔想出街啊！而家我哋都唔想出去。而家多啲出去玩啊！我哋聽日又去玩啦。係啊，下個星期仲舒服啊啲天氣。係啊。一啲靠勞動力謀生嘅人咧，其實係應該要有一技之長啊！好似呢度咁樣，我哋以前喺公司咧，成日望落嚟見到佢哋考試啊。如果識揸個叉車咧，起碼多一樣揾食功能啊嘛，揾食技能啊嘛，就係呢度啦嚇，就係呢度考試啫嘛。而家都好遠嘅都。係。咁啊點啊有都好過冇嘅，入咁多課啊，檔案。餐椅可能送去學校，餐廳開業以前公司咧就喺右邊呢度嘅，唔好望落去嚇。咁啊，再往前行呢度就開始係講飲講食嘅地方啦嚇。首先咧，容樓茶居新開嘅，咁啊咩味道唔知。以前咧呢度咧上邊就係周記，喺呢度翻工嘅時候咧就經常同啲同事上去周記㗎啦，就係呢度上去嘅，再往前行前少少咧，就叫做華夏康龍。咁而家好似係俾廣百收購咗嘅新大新。其實好似中間嗰輩啦嚇，通常都會叫新大新嘅，就係呢度啦。不過咧，從我哋搬咗過嚟呢度之後咧，都已經冇以前咁旺啦。仲有即點即蒸武門喎，又係新開嘅。仲有呢個湖南粉啦，又係新開嘅。隔離容樓都係新開。呢度行入去咧就係新大新啦。咁啊嗰陣咧個女啱出世啊，我仲喺呢邊翻工嘅，就係經常會見到呢個
有啲特價做下咁樣咯。又有辣麵啦，呢度話安格斯牛肉辣麵，我女好中意食嘅，都幾好食嘅我覺得。通常我會食啲咩咧？通常呢個食呢一個23蚊9毫，同埋要個抄手，呢兩個係首推嘅咯。唔好成日覺得話好辣啊，接受不了，樣樣試下啊嘛。以我呢啲咁唔識嘅人嚟講咧，我覺得好正宗。仲有喺國內越嚟越多嘅2間餐廳啦，大家樂、大快活呢度都有嘅。呢個係大家樂，係啊，我哋都好中意啊。我中意大家樂嗰個大快活㗎嚇。不過其實冇乜所謂嘅。呢度有武林廚神嗱，佢咧係咁樣飲茶嘅。到而家晚飯啊，5.99折嘅啫，好抵食㗎。有機會可以試下大家。咁喺裏邊咧就係以前好火爆嘅。而家就爭啲啲啦，但係都係要等位嘅嚇，鋪晒出去嘅。所以咧，新大新呢度咧係唔會驚話生意唔好嘅。包括呢一間麥當勞都係好多年㗎啦喺呢度。以前咧喺國企翻工嘅時候，有時要好早出去做嘢㗎。咁啊，直頭早到咧，即係公司都唔入去啊。大家就喺呢個麥當勞等嘅啫。咁啊，諗唔到過去咁多年啦。同埋仲有酒店呢度，再嚟呢度就係小梅大街，大名鼎鼎嘅小梅大街啦。而家幾多茶餐廳啊？而家對面又開間喜茶喎，喜茶新開嘅喎。係前邊咧仲有為數不多，如果中意食羊肉咧，有一種食法啊，叫水盤羊肉嘅，即係冬天嘅時候咧，你係會蠢蠢欲動想食嘅。咁我查過廣州邊度有咧，比較價錢適中嗰啲咧，呢度係我揾到其中一間，呢個叫風燈水盤羊肉。你咪簽加拿大先咯。但係唔知咩味道啦嚇。對面仲有一間茶餐廳，就係叫做維園奶茶，10蚊一杯啊，唔貴啊。鴛鴦12蚊。嗱，又有一間茶檔，呢度好多㗎，幾間嘅，前邊都仲有一間㗎。前邊仲有一個飲咖啡嘅，或者壽司製造，呢啲係平價壽司店咯。潮汕原味湯粉，呢啲好多嘢食喎呢度。越嚟越近西華路啦，因為天氣又越嚟越凍啦，炭佬雞煲咧就出現咗噃。呢度又開一間新嘅清遠雞特價88，凍啲就好多人㗎啦。呢個每日早上都好多人排隊，嗰啲長者飲茶嘅茶樓啊，全天茶市直落呢個姐姐煲2人套餐99蚊，有性價比之王嚟嘅，可以講係小梅大街嘅。度一路行翻出去就已經係西華路嚟㗎啦，好方便。咁喺小梅大街呢度咧，上面都好多餐廳啊，嘉禾御廚嗱，又有超市。以前咧成日嚟呢度食，但係以前係咪叫嘉禾御廚我就唔係好記得啦嚇。喺呢度同啲同事嚟呢度食飯，咁咧好有趣嘅就係我同我啲同事嚟食，咁啊老婆咧有時候會同佢啲同事嚟呢度食，咁啊大家咧就好識食㗎啦嚇，但係咧未試過遇到過嘅。買榴蓮啦！哇，呢個商場整到好靚啊！唔係商場，市場啊，有買榴蓮，14蚊8一斤。佢唔係好大隻嘅，清貨價。呢啲係細隻啲，冇過嗰啲咁大隻。有啲都熟啦，可以。即係上次買嗰個。一般咧都要100蚊1斤。嗰個榴蓮好，嗰個榴蓮，我唔夠上次喺光孝路買嗰個好，嗰個最好，跟住就到呢個啦。唔係啦，仲有邊個好過？好啊，
又細滑又咩？江夏路嗰個嘛，係化州喎。化唔係，我就係講緊化州呢個。個核又細又多肉，好好，搞到而家又買，使咗60蚊。以前咧喺呢度翻工，我哋係少啲咧，阿媽煮飯咁樣。咁啊好多同事啊，即係因為國企啊，其實就考勤冇咁嚴格嘅，即係唔好話大家做嘢你就走咗去就得啦，都係咧嚟外邊呢度呢啲買餸嘅。咁所以好多觀眾咧就會話：點解呢啲走鬼檔都仲有市場咁多人買嘅咧？原因咧就係好似我哋以前咁咧，國企嚟，我一個同事叫阿芳姐，我最記得㗎啦，已經移民咗去紐約㗎啦，退咗休領住退休金去紐約嗰種真係開心。咁佢咧就好勤力嘅做嘢。喺國內嘅時候咧，最初我哋喺喜義路翻工嘅，咁喜義路翻工咧，佢就行過後邊街嗰度。嗰個叫惠福西路市場買幾條菜咁啊，喺個辦公室度摘菜啦，好搞笑啊！國企啊嘛，冇計㗎啦。咁然之後就搬到過嚟荔灣路呢度咧，咁佢都係咁樣做㗎。喺呢度選擇就多過惠福路市場啊，好多咯。咁啊就係嚟呢度買餸啊，買幾條菜咁翻去摘咗佢咁咪食咯。冇事去邊度啫？你唔搭車快樂咩？你睇佢識仔就邊度行落翻去樓下路邊有得賣工啦，西華路車位33萬，幫唔幫得過咧？好似上次都睇過，而家都仲有啊。33萬車位咩啊？小梅大街1500蚊，先頭我哋經過嗰度，車位又一房一廳，車位1500蚊未必得，咁我寧願車位啊，係嘛？33萬要個車位，33萬要個車位係實租得到出去。係啊，嗰度屋1500蚊只能租。到嚟西華路咧，其實我哋冇乜點預設去邊度食嘢㗎。而家突然間醒起啦，去同泰食腸粉啦，就喺雍和對面嘅，冇諗過嚟呢度食，好食嘅。但係咧，我哋飽咗啲。嗱，呢個娃娃雙人套餐，田雞啊，田雞唔啱，紫蘇田雞煲，蒜香田雞煲。咁啊，傳統粵菜呢個吸引啊！如果你翻到嚟飽飽滯滯，但係又想食下啲嘢頂肚，冇理由餓到夜晚黑㗎。你食腸粉就好啦。西華路咧，我數得出起碼有3間，都係唔錯。咁呢度係其中一間，有飯食，有腸粉食，有粥食。如果你係想試下啲乳鴿啊、燒鵝啊，而家啱啱好啦，開工5點37分。入去食就啱㗎啦，冇早茶㗎，早啲嚟攞位。前邊買支水先入去食嘢。第2間腸粉檔推薦就係呢個方記，你睇下個招牌知道可以一試啦。仲係蒸飯嘅，不過坐得就冇咁舒服。4蚊啊！有雙皮奶，有呢個燉木瓜糖。我哋揾到座位啦，今日食腸粉飽，但係咧2個腸粉1個粥。同埋面前2碗甜品咧，收44蚊，就坐得舒服啲，同埋又有雙皮奶。嗱，靚嘅雙皮奶係咁嘅，或者正常啦，唔好講靚啦嚇，佢係會冇有啲水喺面頭揈下咁嘅。個最好嘅梗係喺順德啦，呢個都唔使講㗎啦。話説早幾日咧，我睇社交媒體一個香港嘅餐廳，咁有個套餐裏邊咧唔貴啊，講清楚先。係有個雙皮奶，但我睇見咧係笑咗啦。佢咧係有一汪水浸住嘅，其實但凡靚少少雙皮奶咧，都係唔會有啲水喺度，即係好似浸住嗰種感覺嘅。因為佢可能覺得水多啦，我估。咁呢一堆咧就係我哋嘅晚餐嚟，
44蚊5毫啦，得唔得？首先咧，先頭嗰兩個講過啦，仲有腸粉，呢個牛肉拼雞蛋腸粉。你要邊個？咁啊，再嚟呢度咧，仲有一個牛肉腸粉，再嚟呢個牛肉粥話全牛喎，今日係嘛？牛肉粥，牛肉粥要擺到最後先得，有少少蔬菜啊、葱喺上邊咯。咁佢係我哋廣府呢粥，而且咧佢煮粥咧好用心嘅，佢會落少少腐竹落去嘅，呢個要等一等先。咁啊，我食雞蛋腸粉啊，我食呢個咧，街坊喺呢度食嘅。我哋嗰個肉片腸佢嗰個。我俾半份雞蛋腸粉你，佢中意食雞蛋腸粉。聽日咧，我哋會去潮州，又再食人哋潮汕腸粉。今次開車去。好好食嘅。係啊，坐高鐵咧就遊客感覺多啲咯，開車咧就真係去揾好嘢食嘅機會多啲，捐窿捐罅冇錯啦。哇！咁個女食咩啊？今晚啊，我講。今晚先算，或者等佢行過對面喺前邊買漢堡包咪得。呢度啲腸粉咧係好薄嘅，好似呢一部分咁樣。咩啊？薄到好似張紙咁嘅。食啲腸粉咧要好小心，一定要用你好好嘅筷子工，慢慢夾起佢，唔係夾咗件衫度咧，咁啊貴啊！仲有雞蛋腸，好滑啊！佢呢度主打嘅腸粉係滑，腸粉咧係更有米味啊，又坐得舒服咧。咁但係咧，據我所知，同泰腸粉咧分店又不多嘅。呢度一間，喺光孝路有一間，喺海珠區有2間，一個喺江南西，係啊，咁啊都係啲旅遊區喎。大家有時有機會翻到去咧，可以試下。其實佢哋啲策略幾好嘅，本地街坊又中意食，又吸引到遊客。好滑嘅啲腸粉，有夠米味，而且又捨得落韭黃。雖然咧你話食腸粉喺廣州，好嘅選擇有好多，即係就算係最頂級嗰幾間咧，其實食起身都差唔多嘅啫，唔會爭好遠，因為唔難做得好啊，多人食啊嘛。但係咧，如果講到話比較喜歡嘅要揀間咧，紅亞呢度係其中一個。一來有地方乾淨啲啦，冷氣又夠啦，唯獨就係差少少就係分別唔多，兩樽夠。食完唔係啊，我都飽，食完腸粉飽咗啦。中午我係食豉油雞飯，所以飽啫。不過唔關事嘅，呢度都係份量超多嚇。幾錢啊？10。牛肉粥係10蚊啫喎，係啊。不過呢個牛粥留翻俾個女啊嚇。我食埋呢個糖水，我打包個腸粉俾佢咁咪得咯。食糖水，木瓜雪耳糖水。呢度咧除咗腸粉咧，仲可以叫碟頭飯啦。佢唔係碟頭飯，佢蒸飯嚟嘅。蒸飯咧就相對健康過碟頭飯嘅。咁啊，仲有就係叫份湯飲，咁啊其實幾有益嘅。啊，唔輸得過翻屋企食咯。好辣喎真係！嗱，我哋已經食咗一半飽晒嘅。原來咧，老婆話佢食過個蛋撻，好彩我冇食啫，不過都飽。咁啊，仲有雙皮奶留翻少少俾我，呢個係打包俾個女食啦，拎翻嘅俾佢食。經過嗰度咧，撞到個觀眾咧，一路行，其實我好有感觸嘅，唔係感觸撞到個觀眾，係疫情嗰陣有一次我經過嗰度，開始封市場唔俾入嗰啲時間人開始，冇市場開門啦。咁咧就係先後我哋去嗰啲市場，咁啊我咁啱經過問人，阿靚女邊度有市場啊？佢話唔知嗰度有冇啊，咁而且嗰陣咧仲要揞住個嘴，唔敢應你嘅，就戴住口罩喎，真係得人驚，係咪？同關個觀眾都哦，同觀眾係冇任何關係嘅喎，
係啊，只不過咁啱喺嗰個位置撞到啫嘛，冇任何關係啊。即係話嗰個位置諗。係就喺嗰個位置觸景傷情，咁然之後咧就過對面膽戰心驚咁樣過去，先頭我哋經過嗰啲市場去睇下有冇餸賣。因為嗰時成條路一部車都冇，好似世界末日咁。係啊，世界末日咁。唯一一個好處咧，如果係新手學開車嗰個時間好，係啊。但係咧你又會驚嗰啲叫咩啊？入咗去一啲出唔翻嚟嘅區域，就係咁啦。哦，嗰陣我試過開車去到龍津路，行鬼錯咗，跟住唔識路定唔知點啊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咁啊去到賣嗰個馬蹄糕嗰度掉頭，一部車都冇，依家掉頭，我話你叻啊，掉得到頭。呢個打包嘅咩啊？哦，豉油，仲要唔係攞個袋裝，係攞個盒裝，係咪分開裝？咪再加埋個粥咧擺落個兜，有剩少少就俾我食埋佢咯。至於個蛋撻咧，就真係冇辦法，只能翻屋企食。晒嗰啲全部俾晒我，呢個已經唔算係最好嘅啦。但係佢賣得唔貴，8蚊㗎，講清楚。我哋食過最好嘅咧，應該係順德大良梯底牛魚咯。佢面頭咧係有一層皮咧，奶皮咧係炒皮嘅，嗰個好食。呢個咧叫做中等水平啦，但係咧都唔會話有一汪水嗰種感覺。蒸蛋白，屌！真係冇咗嗰啲就係呢一間。即係。哦，嗰啲走鬼有嗱，對面咪有一個咯。嗰啲夜市啊，對面有啦。而家嗰啲經濟差，失業率高啊，連阿城管咧都唔係好夠膽咁粗嚟啊！係有道理噶嘛！而家呢個時間咧，條路我哋塞車，我哋咧就去攞車喺呢度一路行康王路行過去就得噶啦。咁至於今日咧就唔帶大家行西環路啦。至於呢度咧，亦都仲有一樣有開啊，未夠鐘啫嘛，等天黑先至刺激同埋熱鬧噶嘛。人哋嘅城管啱啱先收工。呢個係新疆烤羊肉串咯，夜市啊開始啦。雍和梗要早到，而家佢冇位啊！搭台唔計啊嚇，搭台就應該都仲有嘅，好誇張啊！雍和啊，之前講過咧，又係咩時候開始食咧？就係我啱啱開始做會計嘅時候咧，阿主管帶我嚟嘅咯，係啊，到後來又我做主管，我又帶人哋去嚟呢度食，帶啲下屬嚟呢度食咯，係好好食嘅，佢啲出品啲嘢鴛鴦王開翻啦，好飲嘅咩？我唔中意飲鴛鴦。唔飲咗瞓唔着覺嘅你會，咁再嚟咧嗱呢個中國銀行咧，如果我冇記錯，以前咧就係辦證中心嚟嘅，咁而家就變咗中國銀行咯，定唔知係荔灣區政府啊？但係荔灣區政府咧就已經搬咗過去芳村啦嚇，我唔知有冇記錯。仲有喺呢度咧，仲有個沙茶佬啊，食沙茶麵嘅，喺呢度入去，好出名嘅。我哋喺廈門食過啦，咁啊。就覺得冇嗰種興奮感咯，應該廈門就好過佢話，唔知啊。正前方呢條路仔一行過去咧，就已經可以去翻到小梅大街㗎啦。先頭咧咪話疫情嗰陣啊，去買餸嘅，我都行過呢度啦，冇人嘅。腸粉就10蚊，唔係55蚊收9蚊啫，腸粉係8蚊啊，8蚊就8蚊啊，腸粉8蚊咋？呢個打包盒就收5毫子，2個打包盒。係啊，咁啊蛋撻就5蚊一粒。哦，牛肉腸先至係10蚊。係啊，好抵食㗎呢個。片腸啊，即係我叫嗰碟肉片腸啊，8蚊啫嘛。如果唔係點會計出去44？係啊，平到你啊！係啊，好難以置信啲價錢咁嘅出品。佢最主要咧係好大份啊，唔係話2同埋咧又坐得舒服。就佢係有加底嘅，好似。大家見我哋食到2下就飽咗，粥都食唔晒就知道啦。係一般腸粉食
一般腸粉咧，你係一碟唔夠飽噶嘛。嗯，佢呢度你係一碟夠。一碟就夠飽啦。幾多街坊啊，食嗰啲燉品同埋燉飯啊。先頭睇見幾個男仔入嚟啊，都係一個飯一個燉湯就已經夠㗎啦。我以前同個女一個粥，一個腸粉，兩個人食一嚿。兩個人食，即係嗰時啊。一路落到去落到上岸。呢啲咪夠隱世咯，順德菜、西環里，全部都係老街坊喺度食嘅。有鳳城三杯雞、黃皮豬手、順德拆魚羹，18蚊一位嘅。哦。邊個？200蚊送雞券啊！哦。咁你嘅雞券啊，下次再有得食。又玩呢啲啦。哦，咁你要係好食先得㗎，唔好食嘅送咩都冇用㗎。29蚊，29蚊，29蚊。哦，咁啊抵食啦！特價菜搭一個正價菜咁，兩個人嚟食100蚊都可以啊。永遠都有雞券嘅。永遠有雞券，下次又再翻嚟食。仲要嗰啲雞可能又做得唔差。差就你送都冇用嘅。好似我媽嚟嗰間，去食嗰個乳鴿王嗰啲，乳鴿王啊，食完又有餸，食完又有餸。乳鴿券俾下次飲。買啊！我沒什麼人買。我哋嗰年初中17咁早啊，我還記得來1個月。